詩篇59篇第17節，我的力量啊，我要歌頌你，因為上帝是我的高台，是賜恩與我的上帝。我哋好感恩呢，今日呢，我哋睇到呢就係最後一節嘅經文喺呢一篇詩啊。咁啊，大衛呢，佢重複就係講呢，我的力量啊，我的力量啊，我的力量啊。我哋睇到其實神就係我哋嘅力量，咁所以呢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就好似大衛一樣，佢話我要歌頌你，即係當我哋經歷到神，佢係我哋嘅力量，佢係我哋嘅幫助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真係要去歌頌佢。喺呢一篇詩，我哋都睇到咧，大衛佢經歷掃羅嗰個嘅追殺，佢經歷咗仇敵嘅即係攻擊，但係因着神係佢嘅力量，佢得着從神而嚟嗰個嘅幫助。咁所以咧，佢要歌頌神，跟住咧後邊嗰度就解釋個原因。因為上帝係我嘅高台，呢度咧嗰個高台啊，其實即係我哋嘅保護，係我哋嘅保障。咁神就好似一個即係堡壘一樣，佢成為我哋嘅保障，讓我哋能夠得着平安，讓我哋能夠得着從神而嚟嘅保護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其實即係我哋好似大衛。當我哋遇到有困難，遇到有危難，呢個就我哋點樣去經歷神嘅一個機會。咁啊，唔單止大衛講出神係佢嘅保護，係佢嘅保障，亦都喺呢度最後講到咩呢？係賜恩與我的上帝。我哋好感恩呢，神佢係滿有恩典，滿有憐憫。大衛經歷到神係一個賜恩俾佢嘅神。當我哋喺今日，我哋喺新約嘅時候，我哋亦都睇到耶穌基督將呢個救恩白白嘅去賜俾我哋。恩典就係一份白白嘅禮物，本來係我哋唔配得嘅，但係耶穌基督卻因着我哋相信佢，將呢一份嘅恩典，將呢一份嘅禮物白白去賜俾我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邊經歷神嘅幫助，經歷神嘅保護，經歷神嘅恩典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去數算神嘅恩典，我哋亦都要去歌頌讚美神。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我哋就係一個歌頌讚美嘅生命，讓我哋嘅生命成為一首嘅詩歌，去歌頌我哋嘅神。就好似大衛，佢透過詩篇寫咗呢啲嘅詩篇，亦都係可以唱出嚟去歌頌讚美神。親愛嘅天父，主啊，我哋要歌頌你，我哋要讚美你，因為你係我哋嘅力量，你係我哋嘅保護。主啊，你係賜恩俾我哋嘅神。今日我哋得着耶穌基督嘅救恩，全部都係神你嘅恩典。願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讓我哋能夠去歌頌你，榮耀你，祈禱奉主名求，阿門。